咁就大家好啦，咁我嗰個2012年啦4月4日買咗咩咧？嗰個段片咧，咁就唔見咗啦。咁我而家咧再重新拍過啦。咁我咧就買咗呢支筆啦，呢支啊，係啦，咁樣啦，我覺得幾靚啦，其實係啦，係咁啦，咁樣啦，咁仲有個牌咁樣嘅。超靚咯，我覺得。咁仲有一個鬆弛熊嘅，但係鬆弛熊嗰隻款咧，我就覺得唔係幾靚啦。咁就係咁。咁我就喺三聯嗰度買嘅，三聯書局嗰度買。咁就21蚊啦。係啦，跟住咧就買咗個帽。咁個帽係勁貴咯，貴到你唔信啊！貴到我係可以買成4隻色嘅黏土，係52蚊咯，喺三聯買，因為我喺其他地方係揾唔到啊，完全係。咁我就喺三聯買咗，咁啊52蚊勁貴咯，超叻水。得咁多咋？你咁樣印咯，佢仲唔係雙面嗰隻咯，超叻水，勁叻啦！咁就仲有買咗盒心。盒心我唔諗住用㗎啫，其實，因為呢支心好 cheap，我係諗住擺喺屋企睇下嘅啫。咁就最平咧就呢個啦，中位呢個時就係呢個啦。呢個係超貴嘅掠水帽啦。咁呢個就5蚊，呢個就21蚊，呢個21蚊，呢個咧就掠水價52蚊嘅。就多謝大家收睇我嘅片啦。